開咗一半，發覺我可以開晒喎，咁我直接拍片開晒佢啦。同埋咧，我發覺咧，我搖部電話咧，佢就可以一直跟住搖噶啦。佢就開法蘭克，咁就一齊嚟開晒佢啦！揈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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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揈！Amy 係中意睇電話。哦，揈啊！係等你捉唔到，揈到咁都捉到，犀利！法蘭克，其實我唔知佢個音波原來仲可以有傷害喎，幾時加咗呢樣嘢？可以得。揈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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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點解我發覺好多個 account 我都係抽唔到 Sparky？點解冇仙人掌嘅？完美避開所有，完美避開所有仙人掌，直接都抽到。揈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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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得啦嘛，出啦嘛 ，Spade 派克，開機，再嚟，抽埋佢。睇下抽齊晒之後會係咩樣啦？啊！閃光吊飾咩嚟㗎？都好啊，玩下睇下咩嚟。閃光吊飾我唔夠開晒喎。capture 下先。造型變態有咩用啊？是但啦，開咗佢先。反正今日就係嚟揮霍晒我所有嘅資源。嚟啦 ，Amy，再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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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想知呢個開晒係咩，不過唔夠。好，好啦，冇錢啦。去睇下佢開咗嗰個新嘅嘢係咩嚟？冇得睇喎，好難睇喎。定係佢有成就㗎？冇。好，係咁多咯，揾唔到，唔識。Spike 咧？